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 Chronoswiss 嘅咁瑞寶。Chronoswiss 其實都係20幾年前都非常之出名，亦都係好多人追捧嘅，因為佢其實嗰個做錶啊、啲款嗰啲設計啊、功能上都幾靚，都好受大家歡迎，亦都係好多唔同嘅功能啦，簡單又有，複雜又有嘅。係啦，不過而家就慢慢呢十幾年就開始慢慢式微啊，因為之前又換代理啊，好多咁嘅改變啦，所以變成而家啲新一代可能未必識啦。不過其實都要留意下，因為佢啲錶其實都係絕對係靚嘅，亦都係做得非常之特別，價錢亦都唔貴啊。咁呢隻錶 Tora 嘅GMT 計時啊，咁啊 reference 就睇翻呢度啦。CH7423嘅一個就38mm 錶徑，雙色錶面銀灰配上銀白啊，頭先都講過非常之有寶璣特色啊，所以你見個殼啊個面啊都非常之有寶璣感啦。寶璣字1至11嘅阿拉伯數目字啊，呢度上銀灰色嘅，咁再入邊銀白色啦，銀白色中間有啲嬌奢面啦，中間呢度銀白色嘅，咁當然佢多功能啊，咁就個計時嘅圈啦，係6點同埋12嘅，咁另外3點位個 GMT 啊 ，GMT 即係兩地時間啦。Tora 係個型號啊，咁啊亦都用上藍鋼嘅針啊，啲金針都好濕，雖然呢隻錶都超過20年啦。咁個 GMT 啊都有兩個顏色嘅，藍色代表夜晚啦，咁啊日頭就銀灰色嘅，咁呢個掣啊藍鋼嘅掣啊，咁都係校個 GMT 個時間嘅，就係 Quick Set 啦。當然啦，呢個指針入邊亦都係有嘅，係呢個3點位嘅，呢兩個圈比較大少少，呢個計時圈就細啲嘅，都做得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優雅啦。咁啊嬌奢面啦，咁嬌奢面襯翻呢個有啲紋嘅圈啊，都非常之合理，都好靚嘅，所以好多都諗過落角。咁呢度就一個就 CH723啊，係一個型號嚟嘅，咁 serial number 就喺呢度嘅。洋葱的啦，咁呢兩個計時的都係洋葱，好似蘑菇的咁。咁呢個就洋葱的啊，亦都係 Chronoswiss 特色嚟嘅，因為佢啲錶都係用類似一的，有啲就仲大少少嘅。咁就有啲甩咗做得比較長啲，好似寶璣嘅形態咁焊上去嘅。咁都真係比較長嘅，咁側邊亦都係用螺絲嘅，唔係有啲恤咁樣撩一撩嘅，亦都係都同好多寶璣一樣啊，都係要上螺絲，不過佢就再做得大粒少少啲螺絲，所以就容易扭啊，亦都係唔容易冇咁易劈口嘅，所以設計都好靚啊。咁都係都有啲紋啦，我襯翻個圈啊。咁後面啦，佢都一個圈啦，都有啲紋嘅。透底設計啊，咁啊38mm 錶徑，個機芯其實都做得都幾唔錯。計時 GMT 加埋日曆啊，所以都做得比較厚少少啦。個機芯個膽網啊，佢都係個人哋機芯，都做得幾好啲夾板啊，有個 CGD 嘅膽網啦。咁另外啊，嗰啲齒輪啊都做得好好嘅。配上個代用嘅錶帶，咁啊原裝 Chronoswiss 個針扣啦、接扣啦，個接扣都幾靚，呢個 logo 嚟嘅 R 係啦。咁呢度接扣都非常之唔錯，亦都係。呢個就係個螺絲啊，上去就比較緊啲啦，係啦。咁啊上手先38mm 錶徑啊，上手都係非常之靚，大家見到都恰到好處，啱啱好啊，完全非常之優雅，亦都好高貴，得多功能。呢個定價當年都完全唔平啊。咁而家就有一隻啊，有盒有卡啦，有證啦，呢證其實都做到好靚，你見係完全係高級做法。咁啊一張就測試個防水啦，一張天文台嘅，咁個機芯就係 C743啊。咁呢張證書啦，證書睇一睇先，咁就2004年嘅出售啦。咁啊3月8號嘅，咁證書其實都做到好靚啊，完全係高級製錶。咁個盒啦，個盒綠色嘅木盒嚟嘅，都完全非常之有誠意啦。係啦，咁一個外盒啦。有盒有證嘅，咁就 Chronoswiss 嘅 GMT 嘅計時啦，27,000蚊嘅，咁啊中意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咧，亦都歡迎就換下錶嘅。咁呢個錶無論就嗰個狀態啦，咁就設計啊，款式都非常之靚嘅，收藏自用都非常之啱嘅。記得就訂閱我頻道啊，你睇嘅係名錶 TV，多謝各位。